嚴明熙一改清純風變壞女孩，佢話會努力駕馭新形象啊！嗱，歡迎各位網友咧，又嚟到呢個啡圖娛樂，聽阿溫溫同大家講下呢個娛樂圈嘅情況啦。嗱，咁話說啊，呢個流量密碼嚴明熙 Gigi， 雖然啊已經係停工多時，直至今年9月咧，先承認咧已經係約滿 TVB 離巢，並且宣布咧係會自組公司接觸。咁雖然啊冇咗呢個 TVB 呢個大靠山，咁但係Gigi 咧就真係勝在擁躉夠多，形象夠好，依然咧係有好多嘅 fans 咧係全力支持嘅。嗱，咁咧佢離開咗 TVB 之後咧，咁啊最近咧就開始自己接 job 啦，咁咧工作量咧非常之大啊！繼復出頭炮演出音樂劇《一束光》高坤的記憶之後咧，嗱喺今年嘅平安夜，即係24號啦，就會喺亞洲國際博覽館舉行呢個風之旅 My Voyage Goes On Live 呢個音樂會，工作咧就真係排到密麻麻。嗱，咁由於距離音樂會嘅時間無多啦，咁最近Gigi 咧就係全力投入排練嘅。咁除咗呢個排練呢個音樂會之外咧，佢就趁住年尾仲喺社交網嗰度咧展示咗最新嘅形象轉變。咁咧就一改以往清純嘅形象，咁咧令到大家都覺得耳目一新嘅。嗱，咁Gigi 咧喺脫離咗 TVB 之後除咗係自己接作自主有實力咁去自主自己嘅事業之外咧，亦都係大膽咁換裝喎。嗱，佢咧近日咧就喺社交網咧就發布咗一系列融入咗 Y2K 復古元素嘅造型照嘅。嗱，咁咧就見到咧佢喺相度咧留住一條好長嘅捲髮啦，咁畫上咗咧同以往相對咧係濃咗好多嘅妝喎。咁呢個頭咧就戴住一頂黃色嘅兔耳帽。嗱，上身着咩咧？就一件緊身嘅襯衫啦，就曬咗佢條纖腰出嚟。但係下身咧，亦都係配搭一對狼爪鞋嘅。咁亦都咧喺手裏邊咧係揸住一支玩具槍。喂，形象咧非常之 wild 完全擺脫咗以往 TVB 嘅清純風格。咁咧好濃嘅有一種咧就係叛逆少女風喺度咁咧同而家嘅年輕人咧嗰個嘅脈搏就更加咧藉住呢個形象咧更加聯繫起嚟啦。嗱，咁Gigi 咧喺相度咧留言咧就話啦，我會嘗試努力駕馭呢個風格噶啦，但係我亦都好感謝你哋。嗱，咁而家溫溫嘅角度睇咧，其實咧Gigi 咧就真係咧非常之能夠駕馭到呢套衫喎。咁咧加埋咧嗰啲新嘅眼妝咧，亦都出到一個非常之有型有性格嘅效果㗎。嗱，咁咧其實佢好多粉絲咧Gigi 嘅粉絲咧都留言讚呢個新 look仲鼓勵佢咧多啲作出新嘗試嗱，咁咧溫溫咧亦都好贊成衛蘭嘅留言稱讚。衛蘭係講咩佢話 Girl, I love this。係呢個咁型嘅 Gigi，我相信好多人都會 love 㗎。